Hello，大家好。又到咗我哋夢想層層疊人生續集，今日就已經嚟到第20集啦。咁今日會見到我哋就係得我哋兩條友喺度撐住場先，咁咧就另外兩位咧就希望可以遲啲會上到線啦嚇。有少少 technical 嘅問題，唔緊要嘅。咁我哋今日嘅話咧就係講嘅話題咧就係你嘅人生係計劃出嚟㗎嘛？咁咧就我點解會有呢個話題咧？因為我覺得我嘅人生咧係唔係計劃出。咁咧就其實咧今日係我係做主持，咁陣間咧就或者陣間再由阿 Cicely 再同我哋分享。咁先我嚟分享先啦。咁咧就講到就話，其實由細到大嘅話咧，我嘅性格咧就行到邊做到邊嗰啲人嚟嘅，即係就話咧唔係一個好好嘅計劃者。咁好多嘅事情咧，其實我都係真係最後1分鐘先去做嘅，甚至乎即係比如好似講到最，都好慘。我啲小朋友咧，即係聖誕節禮物啊嗰啲咧，我真係 last minute 先至係去做嘅。其實就已經諗住即係話要事先諗好啦，要做住先，但係就硬係都係拖到最後1分鐘先去做嗰啲人嚟嘅。咁就係因為咁樣咧，其實我真係覺得我而家嘅生活咧，就係同我自己想像中其實係真係有差距嘅，因為冇設好一個目標咯。咁所以其實我一直都會教我2個女咧，即係做人一定係要有計劃。比如話最簡單就係話，即係喺 school holiday 啊，咁要設定，即係比如呢2個禮拜要做啲乜嘢啊。如果唔係時間過咗，其實就咩都冇做到嘅，翻去。咁又或者係每年嘅年頭咧，我都希望佢哋可以 set 一個 goal，即係 set 10 goals 咁樣10個目標。咁就今年要喺今年裏邊要完成嘅咁樣，就好似我哋以前做嘅嗰啲vision board 咁樣。即係如果你係冇目標冇計劃嘅話咧，其實嗰件事你永遠都做唔到嘅。咁但係其實咧就講真，人生咧由邊度會有話咁順利？即係話點會話你計劃係點就係點樣行啊？係咪？咁即係係咪有目標有計劃，人生就會向住呢個預期個方向走咩？咁我自己嘅經驗嚟睇咧，就唔係咯，因為人生其實有好多事情會發生，就會打亂你嘅計劃。就好似我自己係15年前移民過嚟澳洲咁樣啦，咁其實都係想照顧家庭啊，陪住小朋友啊，咁諗住以後即係話都係會揾份寫字樓工，咁一直做到退休。係當時我自己係會咁樣諗噶咯，完全真係冇諗到話後嚟咧自己會開咗個花店啊咁樣，而且一做仲而家做到第7年啦。咁當然啦，開咗花店嘅時候就一定係雄心壯志咁去諗呢個事業點樣發展啦嚇。但係咧就即係話其實亦都冇諗到，哇！原來一做起落嚟呢一行咧係咁消耗體力、咁佔時間嘅。咁基本上面真係話一種用額外嘅勞力去換取金錢嘅咁樣嘅一個行業咯。咁所以即係冇咩時間陪小朋友啊，同埋照顧自己。咁即係話你原來計劃會係 A， 但係結果其實係 B 嚟嘅咁樣，即係好多時候就係被中途發生嘅時候，即係打亂咗咯。咁其實我而家嘅話咧，反為就即係唔會將呢啲人生規劃咧，就即係睇到咁死板咯。即係會開始學住，即係慢慢順住去走咯。即係話咩？我都唔記得點講，橋到咩？船到橋頭自然直，橋到即係總之就係咧，我亦都唔會話我中文好差啫。但係咧，我亦都唔會話放棄對未來嘅計劃。計劃係一定需要嘅，因為你只要有計劃，你先至會即係話將你以後未來咧去做一個準備嘅。但係咧喺計劃嘅同時嘅話咧，你亦都要做好隨時去調整呢一個計劃嘅準備咯。咁所以即係嗱，我呢個就係我自己分享啦。咁我希望即係話陣間睇下或者陣間阿 Cicely 先同我哋睇下佢又點樣睇佢嘅人生啦。好啊，多謝 Becky 嘅分享。Cicely。其實你一路講嘅時候咧，我一路笑，因為
我都睇到我自己究竟其實我收到呢個題目嘅時候咧，我冇乜係諗法。咁跟住咧，我就喺度諗啊，其實我自己嘅人生係點咧？我自認覺得啦，自己係一個都好有計劃嘅人嚟嘅，因為其實我對一啲我唔確定嘅嘢咧，我其實好冇安全感，所以咧我係一個 planning 嘅人嚟嘅。但係咧，你頭先喺度中間講嘅時候，其實 planning 咧還 planning 啦，但係個事情點樣發展咧，往往都係會係好出乎意料之外嘅，即係有陣時唔係我哋plan 咗係咁樣去行，就真係會可以咁樣去行。咁另外一樣嘢就係咧，我頭先都睇到我自己嗰個即係過去成長嗰個階段咧，每一年我都會定一啲目標，但係每一年咧嗰啲目標都係失落嘅。咁跟住咧嚟到，但係直至到嚟到呢個網絡事業嘅時候咧，我先發覺點解自己每一年個目標都係失落咗咧，就係因為其實我自己唔識得點樣去定目標啦。以前一嚟就哇好勁咁樣 set 到啲目標超級巨大，就好似好偉大咁樣，但係其實冇諗過究竟自己點樣由零到一，由可以而家咩都未有去到嗰個目標咧，即係冇一個中間嗰個 planning。咁其實咧點樣去 plan 呢件事？我真係入咗嚟呢個事業之後先至去學識咯。咁以前都係好似好亂打亂撞咁樣，我諗住我要做呢樣嘢，跟住我就橫衝直撞咁樣就去啦咁樣。咁就中間會發生好多出人意表嘅事情。咁而家咧都會有咁嘅情況嘅，但係咧就而家會比較會睇得到究竟如果平件事走歪咗嘅時候，究竟離我要嘅目標嘅差距係乜嘢咧？我可以去做啲乜嘢去令到我自己回復正軌咧？咁我覺得呢一個咧係我喺呢個事業入邊學識㗎啦。咁我而家其實都有少少同阿 Becky 嘅方向差唔多嘅，即係都唔會話真係 plan 得太遠，但係我自己有個終極目標，我想要點樣嘅人生，我希望自己成為一個點樣嘅人，我係有一個好清晰嘅藍圖喺度嘅。咁但係中間嗰條路咧，究竟我要走直路啊、走彎路啊、走山路啊，定走乜鬼咧？即係游水咁樣咧？咁就即係中間就冇一定嘅，就係可以自己去。照住嗰個情況發展，然之後咧就自己再去不斷咁樣調整。咁其實我覺得都人生都可能都係咁樣嘅，即係有好多嘢我哋估計唔到，但係嚟到咧就見招拆招咁樣。咁呢個就係我而家自己嘅狀態。係咯，其實即係話係咯，即係學你話齋，你要有一個框架係一定要有嘅，你人生即係一個所謂嘅大嘅終極嘅目標係一定要有嘅。但係至於中間你點樣走嘅話咧，即係有啲點樣橫支啊咁樣，其實係一定會有，可能你會走少少彎路啊，或者你會係咯，學你話齋會可能爬山啊，會落下斜坡啊咁樣，咁呢啲就即係我哋控制唔到咯嚇。咁呢個都好正常，大家都理解嘅。咁或者我哋睇下我哋阿社工阿 Holly 咧，我諗我成日都覺得咧，Holly 應該即係做社工嗰啲人，應該都係啲計劃性好強嗰啲人嚟嘅。你嘅人生係咪計劃出嚟嘅咧？咦，真係迷思嚟嘅喎，我覺得要解破下呢個迷思先。係啦，咁啊講翻先，我係以前做社工啦，而家就唔係做社工嘅。不過咧就真係迷思喎，我覺得就算社工其實都好睇每一個人嘅。咁我本身個人其實係冇乜規劃嘅人嚟嘅，所以由細個啦到即係我覺得係由我移民開始咗呢個網絡事業咧，我先有清晰嘅規劃。之前咧就係冇㗎，我都係比較隨心嘅人啦。咁我覺得都會知下自己嘅方向嘅，即係例如讀好書，讀完書咪畢業，畢業咪揾份工，揾工咪結婚生仔，繼續揾工咯，咪就即係繼續返工咯。咁呢個咪就係一個方向啦，已經。咁當中即係要再做啲乜嘢啊，或者要規劃啲乜嘢，其實好老實咧，我就真係冇嘅，比較隨心咁樣啦。嘅人啦，咁同埋有啲人咪係可能好細個啊，已經好清楚自己想要啲乜嘢，然之後就好有行動力啊，然之後去追求嘅。咁我又唔係屬於呢類喎，咁我曾經都好想自己係呢類人，咁就但係都俾咗好多壓力自己嘅，因為我唔係呢類人，但係我又成日要諗住我究竟有啲咩好清晰、好一定要做到嘅目標咧，咁我就成日都係咁樣 loop 嘅。以前好多年都係咁樣，
咁然之後每一年咧年底都係會嘅定新一年嘅目標。不過我嘅唔好處就係冇規劃啦，即係同埋係好多目標都好想做，所以到頭嚟咧，其實好多嘢都係冇做到嘅。咁然之後咧，每一年嘅年底嘅目標係咩啊？就係定新一年嘅目標。我屋企人都咁樣笑我嘅，即係我嘅目標就係定目標啦，咁樣啦。咁我自己覺得同意，就係我開始咗呢個事業咧，因為佢呢個事業真係幫助到我哋去真係揾翻自己想要嘅生活係啲乜嘢。因為如果唔係咧，我哋做呢個事業就會好似個大海咁好闊啊，你唔知向邊個方向嘅。咁所以你首先係要搞清咗自己嗰個方向先咯。咁我覺得我而家就好清晰啦，一個規劃。我諗，因為可能再加移民咗之後，咩都重新嚟過咧。咁所以係都清晰㗎。例如2年後就希望安定到個居所，係啦。咁3年後就希望即係話個事業上讓我即係繼續維持住呢個自主嘅生活啦，有選擇嘅生活啦。咁呢個都係我好清晰嘅嚟緊嘅願望嚟嘅，一個目標嚟嘅。咁我自己覺得都係其實有個規劃，一個目標都係一個大嘅方向啫。有時可能生活會發生啲事情，然之後自己就走咗去第二度分咗心啦。咁只不過呢一樣嘢係提我自己向翻呢個方向。咁但係到最後幾時做到咧，或者做唔做到咧，就真係冇人知。但起碼我相信我會達到咯。所以我會覺得其實人生係有規劃，但係個規劃最終係咪真係可以做到咧？咁就盡人事咯，盡人事聽天命係啦，或者我相信我就可以做到。咁我又聽過一句説話，想同你分享咧，觀眾就係你而家嘅生活，或者你而家經驗到嘅嘢，就係你以前你諗出嚟嘅嘢嚟㗎。你可以去諗下係咪？即係例如我而家移咗民，其實原來係我好多年前我都曾經，其實我係有諗嘅，有諗我想離開香港，去有一個新嘅生活。然之後而家達成咗啦，係啊，咁所以而家嘅你可以由而家呢一刻去諗翻清楚，其實自己想要一個點樣嘅生活。他日，然之後你透過你嘅行動，他日你就會可以實現嘅。你哋都得㗎，觀眾。好，我分享係咁多。Thank you。好同意。其實真係我覺得都好視乎性格嘅，因為咧我有接觸到有另外一個媽咪講緊佢個女啦，即係同我女差唔多年紀，都17、8歲咁樣。咁佢話佢個女已經好清晰知道以後自己要讀乜嘢，跟住咧就即係 set 好晒，比如話到咗17歲就即刻去考車啊，咁佢自己已經一早就定好晒嘅目標啊。咁考完車之後咧，就即係話唔使影響考個 HSC 啦咁樣，即係佢係一步一步，即係好有計劃啲人嚟㗎。咁我覺得呢個同性格有關啦。咁但係我亦都會發覺咧，其實呢樣嘢咧，有陣時有啲嘢咧係要隨住有啲年紀、有啲經歷咁樣，先至可能會教到我哋，即係話我哋係真係要識得做下計劃。以前細個係真係唔識呢啲嘢咯，慢慢你經歷多咗，你會知道原來真係有做計劃嘅話咧，即係真係會幫你達成到一啲目標，咁你咪會做咯。咁當然好似呢個事業咁樣一樣啦。我覺得因為呢個事業嘅話，大家都係叫做自己係老闆，所以咧個自律性係好強嘅。咁所以即係話。亦都係因為加入咗呢個事業之後，都令到自己會個計劃性強咗咯，真係。咁我哋睇下我哋嘅全職媽咪Elsa 咧係點樣計劃啦，睇下佢2個小朋友會唔會成日打亂佢嘅計劃啦。咁梗係日日都喺度打亂我個 planning 啦。咁我咧其實咧同 Polly 都幾似，我發覺聽完 Polly 嘅分享之後咧，其實我由細到大都係一個唔係好識得 planning 嘅人啦，即係唔係好識得計劃自己應該要做啲乜啦，咁都係即係聽爹哋媽咪話，咁細個梗係要返學啦、讀書啦，咁但係我又唔知讀書為乜，又唔知返學為乜，咁當時即係唔好講夢想，其實連即係人生目標係乜我都唔知嘅，即係成個夢咁樣嘅。咁後來係嚟咗美國讀書之後咧，其實就即係因為成個生活環境轉變啦，咁即係冇爹哋媽咪喺你身邊幫你啦嘛，冇哥哥喺側邊督住你讀書啦嘛，咁靠自己嘅時候咧，其實就即係多咗時間去
思考下自己啦，同埋即係因為嚟讀書真係好貴㗎，唔好嘥錢，所以你就真係跌埋心水，的起心肝就俾心機讀書咁樣啦。咁就會即係思考到自己到底條路係應該點樣行，自己想要點樣行啦。咁當時其實我就係即係讀係我主修地理啦，副修係城市規劃啦。咁當時讀書嘅嗰陣時，嗰個 planning 就諗住我畢完業之後咧，其實我就想去即係繼續進修啦，然後考牌啦，咁啊做呢方面嘅專業啦咁啊。咁但係當然梗係殺出個程咬金啦。咁個程咬金咪梗係我個仔啦。臨畢業嘅時候咧，埋門一腳咁咧，佢就出現咗啦。咁所以咧就即係又好係咪叫好幸運咧？就有全職學生啦，就做咗全職媽咪啦咁樣。咁但係做咗全職媽咪之後，其實嗰個人生計劃都已經打亂咗啦。咁你再重新諗過啦。咁嗰陣時其實都幾迷茫嘅，因為做全職媽咪一日都係即係喺屋企照顧小朋友啊，又冇乜時間啊，機會接觸出邊嘅事物啦。咁其實都幾灰沉嘅嗰段時間。咁但係後來係接觸到呢個網絡事業之後咧，覺得哇！人生充滿希望，真係唔好灰心，唔好氣餒嘅，同埋認識到一班咧咁好嘅朋友咧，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 bonus 啦。我覺得喺呢個事業入邊，咁都係學師時咁講啦。其實因為真係入咗嚟個事業嘅時候咧，其實好多教練啦、導師都會即係教你點樣去訂立一啲目標咧，喺呢個事業入邊去進行。因為即係如果唔係嘅話咧，就會好似即係大海撈針咁啊，冇嗰啲叫咩啊？冇方向，即係冇方向咁去進行咧，其實就真係會使咗好多力，但係咧都得唔到結果咁樣嘅。咁所以我哋都係會直至喺加入咗呢個事業之後咧，其實真係多咗好多時間去思考自己其實嗰個目標應該係點樣去進行咯。特別係即係同我哋3位主持人一齊咧，即係進行即係做咗好多即係廣東話嘅 Go Live 啊，或者係即係 Cici 教練啦，帶住我哋做咗好多 project 之後咧，其實我真係咧。係慢慢咁去揾到自己喺呢個事業嘅方向，其實我都好感恩啦。因為之前啱啱入嚟嘅時候，真係好似完全唔知發生緊乜嘢事咁啦。即係人哋做啲乜，我又跟住去做啲乜，咁但係當然嗰個結果就成效就唔係咁好啦咁樣。但係好慶幸而家係真係有咗目標之後咧，嗰個方向好清晰，咁就可以繼續知道自己應該點樣用力喺呢個事業入邊發展咯。係啊，呢個就係我都嘅少少嘅分享啦。OK， 多謝 Elsa。咁係咯，其實即係話我哋呢度似乎好似聽落去全部都唔係話計劃型嗰啲人嚟咯。不過係咯，唔緊要，即係無論你係有計劃嘅，抑或係嗰種好隨緣嘅嗰種人嚟講咧，其實咧總之好好地過好你嘅今日就係啦。因為咧嗱，我哋嘅未來嘅話咧，其實你真係好難掌控得到啦。但係咧，你而家就係可以決定點樣去過好你自己今日，係嘛？就好似 Holly 話齋，其實你今日嘅形成咧，係以前嘅一啲即係你以前做落嘅事反映出嚟嘅。咁所以即係話，我哋而家做好今日嘅話咧，亦都係可以將你去塑造你嘅未來咯。咁無論你今日係唔係？無論你係喺度向緊你自己嘅夢想喺度前進啦，亦或係仲係喺度探索緊，即係究竟我嘅未來係點咧？仲未諗到係乜？其實咧，希望我哋今日嘅分享嘅話咧，亦都可以帶到俾你哋一啲嘅靈感同埋力量啦。咁咧，今日咧就係我哋簡單嘅分享。咁或者下個禮拜嘅話，我哋再有其他更 interesting 嘅話題會同大家一齊探討嘅。咁今日嘅時間差唔多，多謝幾位主持人先。OK，咁我哋下個禮拜拜拜，再見，拜拜，拜拜，拜拜。